著名心理學家鮑姆林德對父母管教模式同兒童行為表現嘅研究，歸納出4種類型嘅父母，分別係專制型、容忍型、威信型同埋忽略型啊。曾經咧，我都係一個怪獸家長嚟嘅，即係喺讀書嘅方面咧，我會好嚴格，我同我大仔嘅關係係好差。咁而家咧，我會用另一個方式去陪佢啦，鼓勵佢啦，當中要好有愛咯。咁而家關係梗係好好多啦。冇人會想，亦都唔會認自己係怪獸家長。我哋試下為麥嘉琪做一個父母管教方式嘅測試，透過回答10條問題，就知道佢係乜嘢類型嘅阿媽啦。如果食到成地薯條咧，我就會同佢講：我哋將啲薯條唔食嘅就抌落垃圾桶。咁我哋下次咧就應該點樣可以再做好啲咧？如果再係咁咧，就唔請你食薯條。你打算幾時先收起啲玩具啊？又搞成咁。如果佢喺學校打交，我就問：點解你要喺學校打人啊？點解喐手咧？除咗喐手呢個方法之外，有冇其他方法令到你啲同學知道你唔高興啊？以麥嘉琪嘅處理方法，反映出佢係傾向於威信型嘅，唔錯下。呢類阿媽萬事有商有量，會俾仔女自由咁揀個人嘅興趣。既然呢位麥媽咪咁 open， 咩都敢俾仔女試，不如試下玩肚皮啊！呢度有全港年紀最細嘅兒童肚皮舞班，咁家長咧都希望小朋友啦可以參加啲比賽啦，咁從而獲啲獎項咧，就對佢哋未來嘅發展都會比較有幫助嘅。佢就係全班年紀最細嘅慢男，得4歲咋，成頭攣毛，好得意啊！佢係香港 Mix 非洲，3歲半就開始學肚皮舞啦，跳得好有節奏感喎。其實唔理你咩國籍，專家指所有 BB 一出世，肢體同埋音樂韻律就有聯繫，1歲就可以隨住音樂起舞。好似麥嘉琪4歲嘅女女以晴咁樣，細個就中意跳芭蕾舞，咁要佢試下跳肚皮舞，唔知又掂唔掂呢？哇！我想着呢個，但我咁肥。哇！以晴真係盡得佢媽咪真傳，幾靚女喎。不過佢嘅性格咧就唔多似媽咪咁奔放啦。一心嚟跳肚皮舞嘅以晴，準備咗啲閃石貼紙，同同學仔一齊扮靚靚咁上堂。點知佢一望，成間房都係大人，即刻縮埋一嚿啊！據麥嘉琪講，佢個女平時咧就唔係咁樣㗎。我知通常啲媽咪係咁講㗎啦，睇下跟住會點樣？我拖住你啊！好，慢啊！我拖住你啊！做乜嘢？我想睇。我抱住你咪得咯。手打開，慢慢退後，退後。好啦，我哋一齊試下做長頸鹿呢個動作先。好啦，咁我哋俾以晴由頭開始試下，跟我哋一齊跳。好啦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雖然麥嘉琪生咗3個仔女，但係都算好 fit 喎。原來佢有跳舞根底，仲學過下肚皮舞。今日就請佢客串做肚皮舞老師啦。其實凡係跳舞咧都可以鍛鍊身體，不過咧跳肚皮舞能夠訓練肌肉嘅效果就仲明顯啲添。我叫我去路做路嘅先，第1、第2、第3教我啦。好啦，你每人揀一個動作好唔好咧？好唔好？好，你先。係啦。呢個。哇，好好喎！呢個長頸鹿。好啦，你教先。你等我諗下。得啦。點啊？你講啦。好啊，海豚。呢個要點做㗎？你梗係易啦呢個。係啊，前後㗎嘛。佢頭開前後喐。好容易啊。手要唔喐啊？要。呢個喐㗎。喐得咁解。可以啊，可以。
次唔喐啊？幾多次啊？4次。咁我對腳咧，不停係咁搖，係啊，搖到停為止咯。搖到停為止。係啊，斷隻手㗎喎。喐到4次就可以啦，最後1次啦而家。OK， 哇！你真係好嘢啊！ OK， 叻落了，好難做咧，叻落了，叻落了。係啊，你咁樣喺度喐下個頭，我都係唔做。頸喐啊嘛，你頸喐啊唔係個頭喐啊，個頭喐傻嘅咩？你條頸喐。我條頸喐到，因為我練習。有咩咧？跟落嚟。我咧條頸一喐咧，我啲眉咧就會跟住喺度喐㗎，咁我就覺得我做唔到咯。個口好似你咁，你睇佢，佢係咁啊，我學佢啫嘛。咪住，數下先，1、2、3，咦？馬嘉祺，你個女喺邊啊？佢係嚟跳舞，唔係嚟睇人跳舞噶喎。咁點搞法先？因為肚皮舞本身啲動作都比較柔和，咁即係唔會咁容易韌帶嗰方面會受傷，同埋增加佢哋柔韌性，所以就比較適合小朋友學。唔好咁知我啦！其實而家肚皮舞都算係冷門嘅課外活動，啲媽咪都貪佢夠特別，諗住佢嘅證書對報學校應該都有幫助咁話喎。不過子晴睇落好似冇乜興趣，行埋一邊自己喺度唔知做乜嘢喎。子晴，我哋俾最後一次機會你，嗱，跳唔跳？好過癮㗎，嚟啊，跳啊！點啊？跳唔跳啊？問多你一次啦，肯跳啦係嘛？好嘢，出嚟玩啦！但係唔好意思，我哋夠鐘落堂啦。話埋俾你知，喺度學肚皮舞，一堂大概幾百蚊。如果真係要麥媽咪幫你俾錢嗱，你啊嘥幾嚿水啦啱啱。今日帶妹妹嚟上肚皮舞班咧，係因為梗係啲衫好靚啦。佢咧其實好貪靚嘅，中意呢啲好 colourful 嘅嘢啊，中意啲有聲啊，因為我諗小朋友都好中意啦。佢喺屋企咧都好中意跳舞嘅，咁我諗住佢今日嚟到咧都會幾投入嘅，但係可能係怕醜啊？可能走咗去。我啱啱同啲小朋友跳緊舞，因為玩緊嗰陣時咧，我覺得我個女坐喺側邊咧，佢都想出嚟跳嘅，不過佢真係怕醜咯。可能佢根本就唔係食呢行飯，冇對與錯嘅，只係適唔適合，唔適合咁咪做第二樣嘢咯。佢自己去摸索自己嘅興趣咯。如果你揀咗之後，就要堅持。